大家好，小鐵兔，今日小鐵 A 會介紹元朗太面微影門口嗰邊行嘅好似陳寶區嘅巴士平頭啦，呢架巴士型號係平頭，唔知幾時退役嘅。不過咧佢嘅引擎咧，啲引擎咧會擺晒喺後面。車牌路線係44A， 跟住車牌 BU5774KMB。我問過㗎啦，應該喺眾富道拎過嚟嘅呢架車。不過嗰邊仲有好多絕版嘅熱狗嘅。如果住喺附近嘅朋友嘅話咧，應該可以過到去買㗎啦。呢架平頭，不過呢架平頭佢啱啱絕咗版嘅，因為係啱啱買嘅。睇得個牌係個車入面係綠色嘅，有架綠色嘅車可以做例子。OK， 我暫時入面嘅，咁啱有一個。呢架入面可以做少少例子，一模一樣嘅個顏色，不過咧短咗咯。跟住又冇俾個盒，又冇俾個聖頭，係俾咗個膠袋我。呢架應該都係11米左右，11米左右啦。應該係11米左右啦，或者我攞個12.8米嘅車出嚟度一度下，應該唔得嘅。就今日呢一個平頭咧，就暫時介紹咁多。我嘅呢個平頭咧會擺去隔離嗰個灰沙圍車廠自己改嘅。就今日小鐵 A 會介紹到咁多，多謝各位。